好啦，咁今日咧我就會介紹臀推呢個動作，即係 hip thrust。咁呢個動作主要就用嚟訓練臀部嘅肌肉嘅。咁雖然健身動作就冇分男女啦，但係通常我見女士咧就係比較多啲去做呢個動作嘅。咁器材方面啦，做呢個動作背脊咧就要瞓上一個平面度做噶嘛。咁其實咧係有幾個選擇嘅。最普通咧就可以用翻普通嘅 gym 嘅 bench 啦，長凳去做啦。另外啦，亦都有一款專門用嚟做 hip thrust 嘅 bench 嘅，即係圖中呢一款，亦都可以。咁我今日就會示範用呢啲嘅 soft box 去做。咁我覺得呢款嘅 soft box 咧，因為有高有矮啦，就特別適合一啲細粒啲嘅女士去做嘅。跟住我就會講下身體各部位嘅姿勢應該係點啦。咁首先講我哋嘅 upper back， 即係我哋嘅雞翼。雞翼有兩嚿骨噶嘛，係咪？嗰兩嚿骨咧應該就喺嗰個 box 嘅上邊或者 bench 嘅上邊，得唔得？我哋個頭咧應該係拎起，要保持向前望嘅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我哋嘅腳板，我哋嘅腳趾應該指向前。我哋可以諗住咧，第二隻腳趾係要指向前嘅。雙腳嘅闊度啦，大概係腰咁闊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試下咧，我哋將個 hip 推到最高啦。咁我哋個膝頭哥咧應該大概就係成90度，咁呢個就係一個合適嘅距離，得唔得？有啲人將個腳板擺到好埋，譬如咁樣嘅，譬如話我而家上到最高，膝頭哥咪細過90度咯，咁其實就唔啱嘅，放翻前少少，呢個位置就啱啦。OK， 最基本如果冇器材就咁得個 box， 咁我哋都可以用 body weight 去練呢個動作嘅。如果你真係一個好初階嘅一個做 gym 嘅人啦，咁就試下唔使用器材先，係啦，背脊瞓喺上邊，保持向前望，雙手咧可以放喺個 hip 度，每一下將個 hip 推到最高。落翻去，推到最高。咁我哋上嘅時候呼氣，落吸氣，係啦。咁做呢個動作嘅重點咧，就係要喺最頂谷實你個囉柚，即係話推到最高嘅時候啦，一定要諗住谷實 pat pat 肌肉，跟住先落。如果你冇諗住谷實嘅話咧，個效果係會爭好遠。即係話如果你淨係咁做，你見我而家咧係未上到最頂，兼且係冇谷實，咁個效果其實係冇乜嘅。一定要上到最頂，兼且谷實先再落，每一下都要。咁個效果就會好啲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你冇器材啦，雙腳就太容易嘅話咧，咁可以試下單腳做嘅。咁我哋做弱嗰邊先，譬如我係右腳叻啲嘅，咁我就左腳喺地下啦，左腳喺個人嘅正中間，單腳去做，每一下將個 hip 推到最高，跟住落翻嚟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另一邊啦。咁我哋每一組咧係要做相同嘅次數嘅。係啦，咁做幾多下好咧？咁譬如果你係雙腳做嘅話咧，咁就可以試下 target 15至20下一組啦。OK， 咁如果做到都唔錯咯，力量幾好，但係都係冇器材，咁就可以試下單腳做弱嗰邊先，可以由每一邊10下開始，係啦，另一邊有10下，跟住慢慢就增加個次數。用啞鈴做亦都可以嘅，咁我哋可以將個背脊瞓咗上個箱嗰度先啦，瞓咗上去啦，跟住將個啞鈴咧擺個 hip 度，我哋用一隻啞鈴去做，雙手扶住個啞鈴，同樣啦，每一下將個 hip 挺到最高。落翻嚟，你見個啞鈴咧，啱啱喺個 V 字位度嘅，係啱啱好 fit 晒，得唔得？就係咁樣去做咯。咁其實用啞鈴，其實女士都可以做到好重㗎。譬如你可能做到35、40 kg，亦都大有人在。係啦，咁個 hip 如果覺得硬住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墊毛巾啦、墊啲 mat 啦，或者墊啲 cushion 都可以咯，得唔得？係啦，扶穩個啞鈴去做，唔好俾個啞鈴咧碌走。嗱，跟住就講到氣喐啦，咁點樣用 barbell 去做咧？咁首先介紹下先啦。咁通常一支呢啲長巴咧就係20 kg 嘅 ，OK。好啦，而如果做 barbell hip thrust 啊，咁我就會建議大家咧用呢一款嘅大餅去做。呢啲嘅大餅，譬如呢一塊啦，其實就係5 kg 嘅啫，5 kg，OK，係啦。咁佢每一個唔同嘅重量，其實佢嗰個直徑咧都係一樣，都係咁大塊嘅。咁用大嘅呢一款餅咧，係會方便你做 hip thrust 多啲嘅。咁陣間你就會睇到噶啦。好啦，一開始啦，咁我就將支巴推開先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又坐咗落地先。OK， 呢個就係開始姿勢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我就可以將支巴咧碌埋身，係啦，喺個 hip 呢個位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呢個時候咧我就曲腳，將個人咧攝上張凳或者嗰個box 嗰度，雙手揸住支巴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嘅做法其實就一樣嘅啫，就保持向前望啦。每一下推到最頂，谷實囉柚，慢慢落。推上嘅時候呼氣。好啦，當你做完啦，其實好簡單啦，坐低將支巴推走佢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咁你就見到啦，如果你用大餅嘅話咧，你就會足夠嘅空間碌佢埋嚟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你用細餅嘅話咧，你就好麻煩啦，你要拎起支巴先可以搬到入嚟，咁就麻煩好多嘅。所以就試下用呢款大餅去做，咁就會好啲啦，得唔得？就係咁啦。
好啦，咁做呢個動作咧，一個常見嘅問題就係佢哋覺得咧，只係大髀發力，而個 pat pat 咧係冇感覺，唔覺得 pat pat 用到力嘅。咁通常個原因係乜咧？就係佢哋個腳板放得太埋。你留意下啦。好啦，如果我而家個腳板係放到咁埋嘅話，我上到頂咧，膝頭哥係細過90度。咁其實我而家咧係主要係大腿出力，而唔係 pat pat 嘅，得唔得？又或者啊，佢哋咧做嘅時候係個腳踭離開咗地面啊，個力集中咗喺前腳掌度，咁亦都係會令到 pat pat 難發力嘅。所以如果你覺得 pat pat 發唔到力嘅話，試下將腳板放前啲啲，同埋成隻腳板都要踩實地面，包括你嘅腳踭，咁就會能夠更加有效去用到你嘅目標肌肉去發力啦。咁試一試呢個嘅 tips， 跟住就講一啲 hip thrust 嘅常犯錯誤啦。就係咧第一個錯誤就係佢哋冇喺最頂谷實 pat pat 嘅肌肉，係啦，佢哋冇推到最頂，可能佢哋每一下咧只係做到呢一度就算數，做到呢度就算數。你見到去到呢一度咧，我個身體仲係一個 V 字形，咁其實就未合格嘅。我哋每一下要推到去身體同你嘅大腿成一直線，咁先能夠有效谷實到你嘅 pat pat 嚇。英文就叫做 lockout position，OK，lockout position， 每一下都要做到呢個狀態咯，得唔得？如果你太心急做得太快，又或者做得太重嘅話，咁你都好難做到呢一個 lockout position 嘅，得唔得？所以記住留意啦，每一下要挺到最高，谷實你嘅 pat pat， 咁先係有效嘅。跟住呢個常犯錯誤就係咧，佢哋將個發力位放咗喺條腰度，佢哋做咗一個咧向後咬腰或者拱橋嘅動作，你睇住咯喎，即係佢哋係咁樣做。你見到而家我嗰個發力咧，其實就係喺條腰度，好似一個人咧做拱橋咁樣做，咁樣去發力咬後個人，其實就唔能夠有效訓練到 pat pat 嘅。臀推顧名思義啦，就係將個臀部推高，係呢個嘅力，而唔係將條腰伸展嘅力，得唔得？如果你將條腰去extend 一個back extension， 咁係唔啱嘅，得唔得？諗住係用個 hip 去喐，而唔係條腰咬後發力。咁就能夠更加有效同埋更加安全鍛鍊到你臀部嘅肌肉，得唔得？就係咁啦，咁就係試下呢個動作啦，試下做啦。如果真係有問題嘅話，咁就DM 再同我傾啦，好冇？